我想同你傾下偈啊，因為我好唔開心咯。你好唔我開心係係送到咩事啊？我係送到熱雪到你嘅直播間嘅，我係你直播間啦，聽咗好多嘅故事，先至夠膽連線上嚟嘅。我心裏邊咧有件事，我好想同你講一講啊，你可唔可以教我點做啊？你係咩事啊？我見到你好似怪怪地咁樣啊！你啲聲音，我今年啊23歲啊，不過我而家咧有隻女啊，六多謝個月明哥。啦。23歲生個女6個月，係啊，我讀書唔多啊，讀到初二嘅嗰陣時咧，我就唔想讀書啦，哦，咁因為細我咧，個就唔想讀書啊？多謝明因哥。為因為我老豆啊，喺我2歲嗰陣時咧就死咗。你阿爸係啊，我老豆喺我2歲嗰陣時就死咗咯。啊，我一直咧都同我阿嫲一齊生活。我阿嫲話我5歲嗰陣時咧，我阿媽就冇翻過嚟睇過我，所以咧我一直都冇對我阿媽一直都冇乜認送嘅。我唔知佢講乜嘢，我想問下你邊度噶？我係廣東人嘅，我平時咧講普通話嘅。你講普通話，你係咪隔幾冷啊？條蕉冷啊？我一聽你把口音喎。係我係潮汕人嘅。你而家咧，我總結一下吓，你係嚟自潮汕嘅啊。我唔講你邊度啦。你而家今年23歲，你生咗個小朋友啦，係咪有6隻月？係我係小朋友5個月，6個月啦，依家。哦，5個幾月6個月啦。啊，你想去講啲乜嘢？你講你自己嘅故事。你係啊，媽咪咧，你媽咪咧係喺你啱先話過喺你5歲嘅時候咧，佢就走狗疾咗，係咪？你對佢冇印象？係啊，我媽咪都冇翻過嚟睇過我，我一直都對我媽咪啊冇乜印象啊。你係想揾翻你媽咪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唔係啊，我大概7歲嗰陣時咧，我阿嫲就死咗，我就跟住我姑媽佢哋一家人一齊生活。但係我讀到初二嗰陣時咧，就冇讀書啦，因為我姑丈咧成日打我姑媽，話帶咗我翻屋企增加咗佢哋屋企嘅負擔喎。因為姑媽咧有4個女啊，一個仔啊，加埋我啊都6個啦。6個咁，你哋嗰邊生好多細佬哥嘅咩？喺呢邊啊生4個啊，我姑媽啊生5個就加埋我就6個，生活條件唔係幾好，比較辛苦一啲啲。哦，我聽得明你講嘢啦。仲有一個原因咧，我當時啊唔懂事啊，我姑丈啊經常趁我姑媽唔喺屋企就摸我咯。佢俾我啊10蚊雞，我就俾佢摸咯。一開始啦，佢就又摸咁用自己，後尾咧佢見佢摸我，之後咧就對我阿姑媽嘅態度好咗一啲啲，仲打我姑媽咧少咗一啲啲。你俾10蚊雞你就俾佢乜嘢啊？俾佢摸啊！我到時都唔懂事，俾佢摸一下，我以為都冇乜嘢事嘅。啊，我聽得明你講乜嘢啊？佢就摸我嘅大腿啊，摸我嘅手啊，我冇乜懂事，就俾佢摸一摸，佢俾我啦10蚊雞。啊，咁咁喺我讀初一嗰陣時咧，佢就趁屋企冇人嗰陣時咧，就唔止摸咗我，仲搞咗我噃。當時我好驚㗎。